基如話，所以喺你哋嗰個性治療工作啊，或者婚姻輔導裏面咧，其實實質上係點樣幫到？因為性治療工作嘅輔導係咩嚟㗎？可能啲夫婦覺得，咦係咩嚟嘅咧？會卻步咧，甚至乎唔知係咩嚟嘅。咁啊，其實可以幫到佢哋好多。咁喺呢度可唔可以分享多少少咧？咁樣。咁其實咧，本身咧我都即係簡介下性治療工作先啦。其實本身性治療呢個範疇咧，就係真係協助一啲性功能障礙嘅一啲朋友嘅。咁當然咧，因為我哋都做喺婚姻嘅工作咧，我哋都覺得性治療咧係同我哋輔導係密不可分嘅關係，同我哋成個人嘅包括生理啦、心理健康咧都好有關係，同埋親密關係，即係我哋夫婦關係都好有關係嘅。而並不是只有性生理呢部分，係啦。所以我哋講嘅性治療，除咗講可能係有一啲技巧上、操作上嘅一啲好實際嘅一啲方式之外咧，仲希望傾下大家性關係點樣去大家更加甜蜜、更加好，而並不是咧只係性慾啊呢一個方面去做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會嘅性治療嘅特色之一啦。係，即係當夫婦有啲婚姻掙扎啊，即係譬如真係覺得好困難、好攰啦，喺無論性方面嘅關係唔好啦，或者親密關係都麻麻地啦，甚至乎要照顧孩子上面嘅壓力好多嘅時候，都好攰嘅時候，係點樣幫到佢哋咧？實質有咩例子可以幫到佢哋，或者你喺工作經驗？如果真係要幫到嘅話咧，其實真係好需要咧，大家夫婦一齊傾談。例如咧，就算係男士有性功能障礙嘅問題咧，我哋都希望邀請埋太太一齊嚟參與我哋嘅傾談，然後我哋又作出一個準確嘅評估，然後再出一啲再會提供一啲治療嘅方向俾大家咁樣咯。係啦，呢個就係佢哋嘅身體上面、生理上面一啲嘅即係唔能夠。即係有呢個問題出現啦。咁但係至於嗰個即係情感上面咧，又點樣去幫到佢哋，或者係用咩方向幫到佢哋？如果情感上面咧，咁當然我哋希望用翻婚姻輔導嘅方向啦，希望了解雙方入邊嘅困難啦。咁亦都有可能當中亦都好多情緒上嘅焦慮，令到大家咧唔敢去講出自己內心好真心嘅擔心啊、傷心啊、痛苦啊嘅部分咧，令希望大家增加內心嘅溝通，而讓對方明白我哋即係雙方個困難喺邊度。點解我哋就住呢啲困難我哋傾唔到，我哋咁難傾咧？咁呢個就係我哋婚姻輔導可以幫助到嘅地方咯。我都諗到一個例子嘅，即係就話即係佢哋生咗小朋友到咗4-5歲，都係媽媽同佢一齊瞓一間房，咁但係即係爸爸就要去瞓廳咁樣。咁爸爸有時都會投訴，點解媽媽唔同你有性關係啊？係咪佢唔中意我啊？或者係唔理我？咁當佢冇嘅時候咧，越嚟越個關係好疏離，咁就會引致到佢諗下會唔會離婚啊？會唔會真係點樣好啊？咁所以呢一部分頭先你講，佢哋有咩困難啊？點解會係咁啊？係咪咁樣去？係，我哋有個想法咧，有信念，其實點解我哋都要探究下點解佢哋會初頭會結婚，係咪啊？即係點解佢哋會一齊中意大家先？點解大家有性生活先？係咪啊？即係大家係咪建基於愛情嘅性生活啦，定係建基於只係傳宗接代啊？係咪啊？有好多原因我哋需要探究嘅。咁如果從心理層面方面，我現在只可以話大概。太太有咩原因，淨係咁擔心，淨係同啲仔瞓咧？有冇機會係因為避開先生嘅一啲情況而想俾藉口避開先生咧，同佢溝通咧，係咪？可能避開咗喎，唔知點解係咪啊？可能有好多情緒啊，有好多嘢怨憤啊，唔敢講出嚟，咁啊自己寧願同小朋友瞓咧，就冇咁多擔心嗌叫，係咪？咁先生嘅方面咧，其實可能都唔係好為意點解，即係你會嬲咗我，或者長期都唔理我，其實都可能有嗰個問題㗎，係咪？但係又要當問到呢個情況，太太可能又亦都答唔到，或者佢都未能答。咁所以其實講到尾都係一個溝通嘅問題。咁呢個當然喺婚姻輔導入邊，我哋希望可以協助到佢哋嗰個即係真心，其實發生理解大家當時發生咩事，大家有一個親密關係
變到疏離咧？咁呢個過程係需要知道咯。咁Gabriel 有冇啲例子咧？你又幫到佢有啲即係喺呢個方面嘅困難啦。咁佢哋嘅生活又點樣樣㗎？有冇可以可唔可以分享一下？幫到佢哋係點樣嘅咧？佢哋係咪一齊諗下？其實咧，如果我哋要幫助到我哋嘅即係求助者之餘咧，我哋必須要了解佢哋婚姻關係，同埋佢哋嗰個嘅情緒狀態先。好啦，如果佢哋關係，所以我哋面對嘅時候，先治療關係，等佢傾好咗，可以有得傾啦。然後有個大家都願意一齊去合作，即係有目標嘅時候，有方向嘅時候咧，咁我可以教佢一啲好實際嘅即係性技巧嘅方式。咁所以我哋通常嘅方向咧，就係先傾下關係，再搞啲性嘅技巧。咁因為如果你關係唔好咧，我哋講性嘅技巧咧就用途不大。係，所以我聽到就係最緊要就係佢哋嗰個關係上係點樣嘅，而家咩狀態？係啊，因咩有啲咩影響到佢哋而家嘅壓力啦，無論照顧或者經濟或者社會等等。咁所以其實都係嘅，即係佢哋都理解佢哋嗰個狀態邊度，先可以係對症下嘅幫到佢哋。即係因為我有肯定，就如果佢哋關係緊張嘅話咧，佢嘅性生活一定唔好，因為大家都係有一種連結或者大家有同樣嘅心一齊去改善大家嘅關係好，性生活都好啦，咁先至有同一個方向，咁先至可以互相協調嘅咁樣。好多謝Gabriel咧，都同我哋分享咗咁多有關於性治療工作點解性對夫婦咁重要啦，甚至乎佢哋點解會有性困難嘅原因而點樣幫到佢哋。咁都希望一啲喺婚姻掙扎裏邊嘅人咧，可以真係去明白兩個夫婦之間嘅關係，然之後去尋求適當協助。咁係咯，多謝大家。賽馬會再思婚姻伴孩成長計劃嘅宗旨係支援掙扎緊係咪離婚嘅夫婦，希望可以俾夫婦重新檢視婚姻，減少怨恨，作審慎嘅離合抉擇，從而減低對夫婦同孩子嘅傷害。詳情可以瀏覽我哋嘅 Facebook、YouTube、Instagram 或者打27827560了解更多啊！鍾意我哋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我哋下條片再見。